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Kenny 姜姜啊，語初致意嘅創辦人。咁可能咧，屏幕中嘅有澳門同埋香港嘅朋友已經認得我咯。冇錯，我就係喺中山、珠海地產界打滾咗好多年嘅，專門幫港澳嘅朋友仔喺大灣區揾翻一個安樂窩。今日咧係我視頻頻道嘅第一集，咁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消息，就係我終於喺中山晏洲開咗一間屬於自己嘅鋪頭仔啦。佢個名咧就叫做語初致意啊。咁語初兩個字咧就係永遠提醒我自己，永遠記住給予每一位相信姜姜嘅朋友仔一個家嘅初心啊。咁你可能會問姜姜啊，地產公司通街都係喎，你間鋪仔有咩唔同啊？咁我同你講，真係好唔同喎。因為我受夠咗傳統版嘅睇樓模式啦。你知啦，傳統係點做嘅？agent朝早9點鐘陪你過嚟，行到夜晚5、6點。咁呢個盤又有賣會所啦，隔多2條馬路又有新盤啦，隔離鎮仲有賣筍盤添啊。咁結果呢 agent 對鞋行爛咗，咁你又喺度氹氹轉，一日睇幾個盤，聽到頭都暈晒喎。咁返到澳門，我就喺屋企先諗起，咦？頭先我哋睇嗰個主人房呢個位係東南定係西北呢？完全唔知嘅。咁所以呢，我決定搞一場地產革命，即係喺語初致意度，我發明咗一個新嘅玩法，叫做嘆住茶啡 PPT 高效安家嘅模式。大家諗下喎，你過咗嚟中山晏洲，咁你唔使趕啦，又唔使爬喎，直接嚟我間鋪頭揾語初啊！我可以喺呢度舒舒服服嘅坐低我哋嘅大梳化啦，咁拎翻壺靚茶沖俾你飲，或者係手沖嘅檸檬茶或者咖啡俾你，咁等我打開呢個專屬於你嘅大灣區安家 PPT 啊！咁呢個 PPT 呢，唔係網上抄噶吓，係我同我嘅團隊用咗好耐嘅時間為你私人訂製嘅。咁地圖全景嘅分析啦，中山同埋珠海邊個地段先至真正啱你呢？點解？因為樓盤嘅 PK 賽，你嘅心水預算啦，同埋3到5個盤嘅精選橫向嘅對比啦。我成日同啲客講，買樓唔係淨係買塊磚咁簡單嘅，係買翻你未來10年嘅生活喎。坐喺度嘆住茶，用翻3、5分鐘嘅時間睇完呢一份專屬於你嘅 PPT。咁成個大灣區家嘅藍圖已經好清楚嘅印喺個腦入邊噶啦。咁可能你會問姜姜啊，咁唔實地睇樓會唔會驚有照片噶？咁你放心喎，因為所有加入我 PPT 嘅樓盤都係我同團隊們親自查盤3次以上嘅。因為我想重新定義翻專業。專業咧唔係話背述咗幾百個盤樓書數據咁簡單噶，而係真係幫你慳咗每一次睇樓嘅時間。你又需要請假過關，又要轉車啦，已經用咗幾個鐘嘅時間啦。點解要嘥咗剩翻嘅時間去睇一個根本就唔符合你要求，同埋你又唔中意嘅樓盤呢？咁所以誠邀你下一次嚟到中山同埋珠海，唔好再盲目掃樓咯。嚟語初呢一個專門為港澳街坊訂製嘅小茶居啊，為你訂製翻專屬於你嘅 PPT， 做翻你嘅信息過濾器。你同屋企人坐定定嘅嘆茶啦，大腦清晰思維做翻決策，咁似唔似同一個識買樓嘅老朋友傾心事呢？咁最後呢，送翻喺屏幕前嘅你一個姜姜專屬見面禮啊！即日起，你話喺網上睇到姜姜嘅朋友，無論是否幫襯啦，到訪即刻送你一份中山、珠海、港澳生活指南啊！我喺中山晏洲語初致意等你嚟飲我嘅手沖檸檬茶，等你嚟同我講翻你嘅安家夢啊！等你嚟體驗一下咩叫做坐住嘆茶買樓快準狠啊！姜姜呢度，今日你想飲咩茶呢？我哋坐低慢慢傾啊！其實買樓呢，唔係話睇翻個價錢嘅，都要睇翻周邊嘅生活配套啱唔啱你喎。咁你同屋企人最想要嘅生活係點樣嘅呢？歡迎喺評論區留言俾我，幫你精準分析啦。我係姜姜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